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，我係 Mike 噶。我而家咧就趕緊去 Coquitlam 咧，就同我個客人咧去收樓啊。咁同佢非常之戥佢高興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幫佢買到個又平啦、又抵啦、又靚嘅樓啊。咁啊喺 Coquitlam 嘅樓咧，咁可能我之前都冇機會帶大家睇啦。咁亦都有 viewers 咧，有網友咧就想我去同佢哋去做介紹啦。咁今次咧終於有咁嘅機會可以帶大家去睇一睇。咁同埋咧就係非常之戥我個客人高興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喺佢購入嘅時候咧，買咗一個比較心儀嘅價錢啦。咁去到1個月之後咧，嗰棟樓嘅同一個戶型嘅單位咧，就賣咗高出咗一個價錢。咁呢個價錢究竟幾多呢？睇到最後呢，我就會話俾大家聽，買平咗幾多錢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，記得咧就係點讚我哋嘅 video 啦 ，subscribe channel 啦 ，hit 埋個鐘仔。有啲問題留言咧喺下底 comment， 或者咧就係私底下做個諮詢咧，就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都可以嘅。加埋我哋 Facebook page， 所有資訊咧，你第一時間就收到啦。今次帶大家睇嘅樓位置就喺 Burquitlam 啊，顧名思義就係 Burnaby 與 Coquitlam 交界啊，咁所以咧就唔係好似 Coquitlam 咁入咧，交通自然方便啲，就自然受歡迎多啲啦。今次棟樓個地址就係520 Como Lake， 個名咧叫 The Crown 啦 ，developer 咧就係 Beatty。咁簡單介紹一下呢個發展商啦，咁佢哋就1954年咧公司成立嘅，咁佢哋嘅代表作包括係有咧 Station Square 同埋 Anthem 一齊做嘅啦，就有呢個Richmond 嘅 Orchard 啦，咁亦都係佢哋出名就係咧呢個 Boutique Style 嘅一個建築嘅。樓齡3年啦，今次帶大家睇嘅就係一個一房嘅單位啦，562尺。單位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一個無敵嘅山景。咁當初我帶客人嚟睇嘅時候咧，無論係我同埋客人咧，只有一個字可以形容，就係英文 breathtaking 呢個字。收樓當天就落雨大霧啦，想象下好天嘅時候呢個景有幾靚呢？而點解話呢個景係特色呢？原因係因為呢，一般嚟講咧，發展商嘅設計咧，喺一棟樓裏面咧會揀咧靚景嘅單位咧係大單位嘅。而其他嘅單位坐向咧會向翻大街啊，或者係望樓咁樣。咁所以當時我哋用買家嘅角度去睇咧，睇樓嘅時候睇咁多間咧，呢一間係最突出，有個咁靚嘅景。咁想象下到時咧，我哋賣嘅時候咧都會比較好賣，因為咧下一手買家咧依然都會係被呢個景而吸引嘅。畢竟俗語有云，物以罕為貴。單位當初嗌價48萬3，咁當然啦，我喺8月嘅時候咧就幫客人咧用個靚價傾咗翻嚟。至於咩價錢呢？歡迎咧就係私信我再話你知。單位仲有包一個車位同一個 storage locker。房咧就10尺6乘9尺6，放到 queen size 床。主人房通往廁所中間有兩邊嘅 closet。主人房都有落地玻璃同露台門。管理費每個月224蚊，地稅每年2150蚊。管理費包啲乜呢？就有天然氣、明火煮食啦、熱水啦、管理啦、鏟雪啦、園藝啦、抌垃圾啦、caretaker 啦等等嘅。咁睇一睇佢嘅設施啦，咁佢有一個 gym 啦，仲有一個細細地嘅瑜伽跳舞室添，有個派對房就可以 book 嚟用嘅，出面仲有啲燒烤添。冇泳池嘅好處呢，就係慳翻啲管理費，唔需要維護啊！一落樓行2步呢，就係後面嘅大街呢，就係去到 SkyTrain Station 啦。喺 Burquitlam Station 搭 SkyTrain 呢，36分鐘就去到 Downtown Vancouver。SkyTrain 側邊都有幾個商圈嘅，包括有 Shoppers 啦、Safeway 超級市場啦、CIBC 銀行啦、Dollar Store 啦，仲有一啲餐廳等等嘅。想去大商場行街嘅話呢，揸車5分鐘呢就去到 Low Heat Town Centre 啊，有呢 Walmart 啦、London Drugs 啊、Food Court 啊、Hudson Bay 啊，仲有好多嘅其他嘅商鋪嘅。咁講到 Coquitlam，梗係離唔開 K Town 啦，尤其是而家韓流韓風盛行啊，咁去嗰度食下嘢、朝下性都幾好嘅。或者追開韓劇嘅觀眾們，唔知會唔會去嗰度睇下有冇惡巴或者 Only 咁呢？咁樓啊睇完啦，大家覺得如何呢？可以喺下底 comment 啦。咁我頭先都應承過大家咧，就係講咧，究竟我幫客人買平咗幾多錢啦？咁啊答案咧就係3萬蚊。咁當然啦，買貴咗嗰層樓咧，嗰個單位咧佢係會高啲嘅。睇到頭先我個景色，因為我哋咧嗰個
樓咧係喺山上面啦，所以咧基本上咧唔會太大嘅分別。但係我個客人咧就買平咗3萬蚊。當然啦，點解可以做到咧？就係因為喺談判嘅過程啦，我盡量幫佢哋爭取最好嘅條款啦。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嘅就係咧喺佢哋買咗之後咧，嗰個樓市亦都有升幅嘅。咁所以究竟話幾時買、幾時唔好買、幾時等、幾時應該要入手或者幾時賣嘅話咧，都可以咧私底下咧同我做一個諮詢啦。我會同你哋詳細咁分析嘅。咁亦都好多謝咧我呢位客人咧送咗份禮物俾我啊，好高興，好多謝，好中意。咁好 appreciate 你哋對我嘅支持同埋鼓勵，亦都好 appreciate 你對我嘅 trust。咁所以我會繼續為你哋努力嘅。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咧，記得咧就係 like 我哋 video 啦 ，subscribe channel 啦，hit 埋個鐘仔，喺下低留言，同埋咧 WhatsApp WeChat 我，加落我哋個 Facebook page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